Hello， 上到 Scarborough 嘅一個屋頂，咁由於咧嗰個屋頂，我哋係要上嚟檢查嗰個 renting， 咁好多嘅洗手間咧，佢哋係冇 hook up 到任何嘅 renting pot 喺嗰個 roofing 出邊嘅。咁我哋睇過依間屋係點嘅狀態，咁依間咧係一個 bungalow 啦 ，bungalow suppose 嚟講咧 main floor 係1到2個洗手間係比較正常嘅，咁再加上一個 kitchen 咧，3個 bedroom 或者4個 bedroom， 一個 living room， 咁有唔同嘅呢啲 box， 我哋睇下到底係乜嘢嚟嘅。咁依個咧，我哋叫做 roof van。每個 roof van 咧，呢個係一個 conventional 嘅 roof van。每個 roof van 咧都有一個標識，咁寫住50個平方 inch。咁亦即係佢嘅排氣量咧係有50個平方 inch。睇下呢個總共有幾多個？2、4、6、8、9。咁呢個屋咧就有9個 roof van， suppose 應該係夠嘅啦。咁300:1呢個面積，咁計一計就應該知道佢夠真係唔夠。咁仲有呢2個係 metal 嘅，咁有個鵝頸咁嘅細嘅。呢2個咧就 suppose 係洗手間嘅 venting， 洗手間嗰個 exhaust fan 直接咧就喺呢度 vent out。咁依間屋咧就有2個洗手間啦。咁 suppose 入邊嘅管道個 hook up 咧係正常嘅，呢度睇嚟嘅排氣亦都係正常嘅。咁再翻嚟，呢條係咩管咧？呢條係嗰個污水嘅排氣管，嗰個係嗰個 venting pipe。venting pipe 係嗰個 piping 嘅 venting pipe。咁呢個咧就如果呢洗手間反臭咧，就可能同呢個問題相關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呢個比較大嘅，呢個係 kitchen 嘅排氣管，嗰個 drop tube。suppose 嚟講，抽油煙機個排氣量都應該比較大啦。大概依間屋就會睇到有唔同嘅 structure。咁你依間屋有冇咁多，亦有冇咁多個類型嘅 renting 咧？咁就要檢查下啦。有好多屋咧，對面嗰間咧，我係睇唔到有洗手間嘅排氣口嘅。依間亦都睇唔到，可能佢用咗嗰個 conventional venting， 或者條管就擺咗喺 attic 啦。咁呢個就不得而知啦。OK， 下次再見。